喎你話？毒品？你部機手 K 仔啊？即係如果我自己一個人行嘅話，我因為擺部機上去，我仲有部機可以消下時間啊。我如果得部機嘅話，我成日發我檔案嘅。我有 iPad 機。買啊嘛？係。叻唔叻？我用咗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你開嘢電話㗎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而家翠林拍緊嗰下拍緊啊！單層啊佢咯。係啊，我車都係啦。咁今朝咪搭我車入翻屯門，跟住屯公炒車啊嘛，咪搭翻屯馬西嗰樣嘢，費事多塞啦。我見到，我見到，我見到，我呢邊搭地鐵嘅嘛，過翻荃灣嗰邊風險即係叫做細啲風險。係啊，爆炸就是。試咗好多個位都唔得。做咩？磁石嚟㗎。我以為你要溝咯，我以為你搞乜啦？跌甩咗嗰啲你買一次。夠站。係啊，18分鐘啫嘛，到佢宣傳。唉，嚟啦，翻嚟啦，開始。唉，冇咁搖到，好感動。
我都係。我9月1號放食點嘅。你本身食嗰啲咩啊？我覺得應該係呢嚿嘢。係啊，係喎，真係。唔係啊，你摸冇呢個冇震嘅。你摸呢度？有冇掂住咪得咯？擰過嚟咯。但跟住唔可以反嘅喎，冇杯反嘅。唔會。咁咯。有真。雖然我咁中意買呢度，好現實。係啊。唔係你如果你唔係啲醫院，你唔係啲醫院線嘅話，其實你擺前面係好好多嘅。側邊都好震嘅，因為我睇到，好，翻學咯。食緊嘢咩？呢個
喺度都好多